係，即係我哋嗰個妄想就會有過去啊、現在啊、未來啊、三世啊，有量啊、有做嘢啊，然後佢要點樣，你 expect 佢點樣啊咁樣。咁但係實相喺邊度？實相就冇咁多嘢喎。實相就喺當下念念滅緊嘅嗰一刻，你就係實相。咁你念念滅緊嘅嗰一刻，你睇唔到嘅時候，其實你喺度念念生緊。咁念念生緊嗰一堆嘢係帶住啲咩而生咧？就係帶住過去嘅所有妄想而生咯。咁個故仔咪延續咯。咁其實你係寫緊劇本啊嘛。咁但係實相喺邊度咧？實相就係紙同埋筆同埋墨水啫嘛。咁你一唔再寫嘅時候，咁個劇本點樣生？就冇生咯。咁但係你寫緊嘅時候，你就唔可以話冇咯，因為確實係執緊啊嘛。因緣磨合啲嘢就生咁樣。呢個我哋話法爾如是，本身嗰個宇宙就係咁樣運作嘅。咁但係點解佢要運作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有心啊嘛。我哋有心撻着咗咁然後我哋呢度咪生起因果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嗰個心唔撻着嘅話，咁呢個亦都係一種因果。咁但係嗰種因果就會你脫離咗呢一種因果咯，輪迴嘅因果咯，你就有解脫嘅嗰種因果咯。因為我哋翻落去緣起嗰度，咁先知道呢啲相係我哋一路做出嚟噶嘛。咁當你唔做呢個相嘅時候，你點樣話呢一筆畫同呢一筆畫係有關係嘅咧？冇關係，因為無生噶嘛，佢只不過係你個心所生噶嘛。咁所以妄想嘅內容唔係內容嚟嘅。如果你知道妄想係妄想嘅時候，咁你就真係知道非因緣生、非因緣滅嘅本質啦。咁但係你唔知道妄想係妄想嘅時候，因為你卡喺妄想，咁你咪運作咯。此有故彼有，此生故彼生。因為我憤怒，然後我就會起仇恨啦。因為有仇恨，咁所以我就會惱啦、熱惱啦，乃至害人啦、嫉妒啦，一法生一法，一法益一法咁樣。咁但係呢啲喺咩嗰度建立？喺空嗰度建立，喺無中生有嗰度建立。所以無中生有，有即無啊！你明白佢本無嘅時候，咁佢雖然生起過，但係好似一場夢咁咯。其實就係睇清楚啲嗰一下最重要咯，都係喺妄想入邊嘅。但係你喺妄想入邊一路睇清楚啲，睇清楚啲，你就知道妄想真係妄想嚟嘅喎。咁如果妄想你睇得唔清楚嘅時候，你就會起妄想之中再起妄想噶啦嘛。咁但係你睇到佢真係妄想嘅時候，真係好清楚啦。咁其實下一念就已經唔使生起噶啦，慢慢嗰個結果就係，即係你冇嘢起咯，冇嘢起咁就其實你唔使入任何狀態，呢個先係最爽嘅。你要入一個我要而家觀無我啦，我要乜嘢啦，點好多嘢一齊次第咁操作，你唔使啊。楞嚴經就係話佢就喺呢度，佢就喺現前，你睇，你擘大眼你睇啦咁樣，咁你就睇到係冇咯，係空咯。如果你冚崩個頭啊，或者扭親隻腳啊咁，即係如果用楞嚴經呢個方法係點樣觀咧？第一步譬如錄入嗰度已經好幫到噶啦，咁就係去思維咦而家發生咗呢樣咁樣嘅嘢喎，咁但係痛嗰個人喺邊度啊？痛嗰個人可唔可以攞出嚟啊？如果痛嗰個人喺身體嗰度，咁而家身體無常咗，既然會無常嘅，咁佢就冇辦法容納一個人喺入邊啦。咁佢就唔喺身體入邊，咁痛嗰個係我啊，定係唔痛嗰個係我咧？嗰個念頭咁你又揾唔到喺心念入邊，因為心念都係無常。咁唔通痛喺虛空之中嗰個人，咁又揾唔到，因為虛空入邊點可能有我咧？咁當你入邊空空無我嘅時候，咁你嗰個痛你就冇理由去排斥佢咯。我做咩要排斥呢個唔關我事嘅嘢咧？如果用定嚟成立咗嘅智慧，咁其實就唔使入狀態嘅。係個痛嚟揾你，打到埋身，唔通我咁樣打到埋身，冇人喎咁樣入邊，咁就 OK 咗。你覺得係聲音嘅妄想啦，定係聲音嘅實在咧？如果你話妄想咧，其實係有嘅，即係我哋話我哋擁有啲乜嘢咧？一切法空，我哋可以擁有啲乜嘢？我哋係妄想擁有妄想啊嘛。如果你係喺妄想嘅狀態，你唔可以話呢個人開悟噶嘛，因為佢就係未開悟啊嘛。咁所以你唔可以話佢覺得有都話冇咯。咁所以有係喺邊度有咧？就係喺覺得有嗰度有咯。咁但係覺得有係咪真係有咧？覺得有喺現實去睇嘅時候，
揾唔到。睇下你覺唔覺得有咯？你覺得有嘅話，咁呢個對你嚟講咪就係完全真實咯。你喺入邊會經歷無量劫嘅生死。如果你唔覺得有嘅話，邊個生死原來冇嘅，不可得嘅。你話冚穿咗個頭，咁係唔係真係冚穿咗個頭咧？因為我真係冚穿咗啊嘛。咁譬如，如果你呢個咁嘅身份，你呢個咁嘅肉體，你呢個咁嘅色罪、名罪、業力嘅罪係真嘅，係不變嘅，係永恆嘅，係實在嘅，咁你冚穿咗咪就係真係冚穿咗。咁但係如果你能夠拆解呢件事嘅，咁你冚穿咗其實都冇人冚穿咗啦。第一，咁第二就係就算冚穿咗可以即刻補翻嘅，咁冚穿咗都冇真係冚穿過，只不過係妄想生起咗啫。就係因為我哋棘住咗喺業力嗰個層面嗰度啊嘛，我哋冇辦法出嗰個界限啊嘛。我哋所有嘅界限就係我哋嘅執着咯。點解我哋冇辦法穿牆咧？因為我哋嘅執着喺呢度，喺我哋嘅種子入邊有好強嘅力，令到我哋冇辦法穿牆，撞穿咗個頭，冇辦法補翻咁樣樣。咁其實你可以補翻嘅，咁但係你要先破咗你嗰個執着咯。你形成咗一嚿嘢，咁然後呢嚿嘢喺緣起之中變化咗，咁但係呢嚿嘢本身係空嘅話，咁其實有冇呢嚿嘢嘅實在嘅需要咧？但係我哋按住呢嚿嘢嘅需要去一路運作嘅時候，其實又係成立緊呢嚿嘢。咁食飯都一樣，你可以唔使食噶嘛，但係你唔得啊嘛，因為你嘅煩惱要食啊嘛。我啲煩惱要食飯啊嘛，你可以唔使瞓覺噶，但係你啲煩惱要瞓覺啊嘛。咁睇下你可唔可以超越呢份業力嘅障礙，破解到嗰個障礙，咁嗰啲就唔會成為必須咯。呢個正正就係佛陀問大家嘅問題啦。究竟係我哋嘅耳仔去到嗰個聲音嗰度啊，定係嗰個聲音入咗去我哋個耳仔嗰度啊？現實緣起之中係發生咗一啲嘢嘅，但係因為你嗰個種子係咁樣嘅構造，咁所以你就會俾嗰樣嘢捉到你一下咯。咁但係你話我入邊點樣樣先至可以唔俾呢個咁明顯嘅所緣捉到我咧？咁就要睇你入邊嗰個條件咯。譬如你係入咗好深嘅禪定嘅，嗰啲咪變咗弱晒咯，咁咪唔會起咗任何作用咯。係唔係有一個心飄出去咧？咁佛陀就叫你觀察下咯。如果係有一個心飄出去嗰度嘅，咁你應該就聽唔到你而家本身嗰個環境周圍嘅嗰啲聲音，因為你個耳根嗰個聽力飄咗出去啦嘛，係咪？佛陀就係話冇咯，冇呢一嚿嘢飛出去咯。唯一嘅燈法爐上就係你覺得聲音係有咯，同埋你喺聲音嗰度起咗一個念頭，然後將佢話呢個就係聲音啦。咁你就喺聲音之中就話聲音有來去啦，聲音有主體啦。呢個就係燈法爐上咯，都係要用翻佛陀嗰啲例子嚟去觀察咯。如果聲音係有實體嘅，咁其實你話我係咪一定要入一個定啊，要好深啊先可以觀察到咧？其實唔使喎，佛陀就係話而家就係打板啫嘛，打板食飯啫嘛。咁你喺任何時候嘅聲音嗰度，你都可以睇到聲音係咪有主體性嘅。就算喺妄想入邊，我哋而家都喺妄想入邊嘅，但係我哋都睇到緣起嘅。因為我哋嘅妄想都係依緣起而去生起噶嘛，佢有過去嘅因果。咁但係佢又係妄想嚟嘅，佢嗰個本質又係不可得嘅。如果我哋知道緣起嗰個法係遍一切處嘅，無論係妄想又係緣起，唔係妄想嘅真實事，一切唯心造又係緣起。咁我哋喺緣起之中去觀察，咁慢慢就會冇妄想咯。咁所以我哋要有正見先至可以見到啱嘅緣起。咁佛陀喺呢度就係提供嗰啲矛盾位啊。咁其實就係現實緣起會發生緊呢啲嘢喎。十方人都聽到我呢把聲音喎。咁係唔係喺妄想入邊啊？係喺妄想入邊。咁但係
十方嘅眾生都即係大家喺同一個房，都唔係我把聲淨係去到阿紅嗰度就停咗噶咯，因為佢係獨立性咁樣樣，唔係咁樣樣噶嘛。咁既然十方呢度所有人都能夠聽到嘅，咁所以咧聲音有冇主體？聲音就冇主體啦。雖然喺妄想之中去睇緣起，咁但係呢一份緣起都可以破翻嗰個妄想本身，就係咁嘅意思。但係你要有正確嘅正見咯，切入點咯。嗰啲角度，咁先至能夠破。咁所以靈驗經嗰啲角度就好重要咯。